大家好，我叫丁滿。唉，我根本冇出場過，所以今日就俾我做個簡單嘅自我介紹啦。我叫丁滿，我今年14歲。我最中意睇嘅係魔幻小説，尤其是《哈利波特》，我最中意。我哋由第一集開始啦。A B。哦，係，唔好意思，我忘記咗今日係開幕盒㗎。好啦，咁話唔多説啦。今日嘅開嘅第一個木盒就係、Abby。哦，不小心嘅。衰人。Abby。竟然係話乜水？木頭小人，木頭小人，你憑乜入侵帝國啊？木頭小人啊，佢真係好可愛喎！誒，你唔合格喎！你個衰仔，你仲咁夠膽唔合格？你同我關你啊！Abby。唔好意思嚇，啱啱係故意㗎嚇。依貝正經啲啊，正經啲啊，依貝。好啦，呢個大概嘅玩法就係呢個咁係轉嘅。依貝，衰依貝，我嚟幫你直翻好啦。No，實佢先。Abby。搞掂啦，Abby。黑實咗啦，大概咁樣玩嘅。呢個撳係轉啦，然之後呢個撳係呢個係負責打嘅用，而佢係負責係咁轉來轉去。你睇佢轉得幾開心。Abby。係喎，趕頭咗添。原來佢嘅話有4款嘅，最稀有嘅第5號，我哋竟然抽到4號，真係好叻啊！好啦，我哋就擺去隔離啦呢個。好啦，然之後來我哋就開2號木盒咯喎。睇下我抽到啲乜嘢先。Abby。呢個竟然就係魚花架。睇下我開到乜嘢花先。呢個總共好似有睇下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種花㗎原來。Abby。唔係咁開㗎。Abby。唔準啦依貝。我八卦下先。你係咪俾人追嘅？我有冇俾人追？咩？Thank you, criminal spot。好啦，咩花嚟㗎？原係呢個花，佢叫做楊桂花。好，小心啲啊！依貝唔好暴力搽，慢慢開下。Abby。好啦， Abby。翻啲裝飾先。係喎，睇下先，睇一幅圖整整先。死啦！我啲唔識貼。Abby。呢個係 OK 首先第一俾我。呢個係咪咁樣呢？嘢呢喺度唔識。首先第一，呢張係個黑色嘅嘢出嚟先。黑色嘅嘢拎出嚟，而家倒落去。好啦，然之後而家算啦未？我都唔識點整嘅。Abby。搞掂啩？你覺得點啊？
不過我硬係覺得A B 咁樣襯好多。 A B A B 好啦，移開佢，移開佢，我唔想見到佢啦。佢嘅話真確係我嘅失敗品啊！我第一個失敗品。A B A B A B 而家我哋開第三個木盒啦，三個木盒係咩？ A B A B B 哦，呢個望落去好似阿媽喎，呢本今次你開啦。 A B 係咩呢？ A B 應該唔會發現個嗬。爸爸熊，爸爸熊，我同你個衰仔喺度啊！哦，唔該晒喎。 A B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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哇哦，有啲似結婚㗎喎。睇下先，呢個係結婚嘅定咩咧？我都唔知喎。不過我硬係覺得佢好想 A B A B 咁樣襯好多。 A B A B A B 有啲算啦，我都唔知點整嘅。咁我哋就擺嚟呢度啦。 A B 好啦， A B 現在係時候開4號木盒。等我跳入去查下先。A B A B A B係咩？揾唔到，跟住我幫你啊！係冰糖女嘅大學巴，呢個係3號嘅食冰糖佬。咁我哋而家就放佢嚟呢度。好啦，到我哋嘅5號木盒。5號木盒係呢張牌，唔好意思啊。天！3、2、1，一齊開。2、1，呀！唔好意思，你隻手錯啊。開唔到。我諗我應該要收一收指甲。你幾時有指甲？呢個係校服裝嘅蠟筆小新。而家拆佢出嚟啦，呢本。咁都啲咁似嘅。哇！跟住有一個嘢㗎，而家我嚟做咩㗎？點睇啊？應該咁樣就得㗎啦。算，蠟筆小新，我恨你。咩話？個究竟點整㗎？點整落嚟好？佢做咩向前側嘅？我試下踩落嚟先。咁點算？我哋要揾嚿嘢托住佢。
B。而家我哋開嘅6號盲盒，同埋最嬲尾嘅極大驚喜，其實佢唔係盲盒嚟嘅，最嬲尾嗰個。好啦，我哋開咗最嬲尾嘅盲盒先，依杯 A B。就係漂。炒咗好耐啦。A B A B A B A B。你要中邊個依杯 A B A B A B 而家睇唔到 A B。哦，睇中唔中咯喎？唔係個唔開咩？唔係啊，我開咩 A B A B A B。雙倍，哎呀！ A B。啊，好玩笑，唔好意思，我太衝動啦嚇，唔好意思大家，呢個行為係咁好學㗎。幫手依杯，幫手踩踩，幫手踩踩。呀 A B。哦，no，咁都冇乜嘢，肯定冇乜嘢。A B A 係 A B。係咪你要中嗰個啊？ A B A B。係嘅話點頭，唔係嘅點頭，我聽唔明你講嘅嘢。A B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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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咩嚟㗎？ A B 狗狗？嗱，呢係狗狗竟然係 A B A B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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咩㗎？睇先。 A B A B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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書明書。 A B A B B A B A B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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翻嚟呢杯。係唔緊要啦。 A B 我哋開都開咗，倒咗出嚟。我哋開都開咗啦，倒咗出嚟。由於時間關係，所以呢個我哋之後再齊啦。A B 拜拜。